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歡迎加入我呢段影片。今日嚟到皇庭廣場試一間餐廳，其實都唔可以講話係餐廳，應該用酒樓去形容比較貼切啲啦。呢度有早茶、夜茶同埋晚飯食嘅。平日同埋假日飲茶仲有折喎，平日700折，假日就有800折。酒樓都幾大下，座位都算闊落，唔算太過逼夾嘅。由於空間夠，所以周圍咧都唔算好嘈。訂閱咗我頻道嘅朋友，多謝你嘅支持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撳一撳訂閱掣，訂閱我嘅頻道。行入少少就係酒樓嘅大廳位置，呢度都幾光猛，裝修都 OK 嘅。茶位方面呢，就有6蚊同埋8蚊位，睇下揀邊種茶啦。另外我影低咗點心紙俾大家參考一下。飲茶就下次先啦，今次過嚟係想試一個美團嘅鮑魚雙人餐，165蚊人民幣。第一樣嚟嘅就係風生水起撈雞啦，呢度就有半隻雞，都唔算細隻噶啦。雞就起咗骨嘅，店員會將雞肉連同配菜一齊撈勻。配菜方面就有紅椒、青瓜、榨菜、芋頭絲、花生同埋芫茜，撈完就食得噶啦。賣相都唔錯，等我試下味道先。食落好香嘅麻油味，雞皮都脆。隻雞可能有做運動啊，所以肉質就比較結實少少。如果雞肉連同其他配料一齊食呢，口感就更加豐富啦。第二樣就係呢一碗野米燴鮑魚，鮑魚食落都幾腍，都算大隻噶啦。底嗰度呢，仲有粟米、紅腰豆同野米，不過份量好似少咗少少。呢碟就係魚湯雜菜浸黑腐竹，正正常常。呢個套餐呢都幾多甜食，呢一碗就係爆珠雙皮奶，聽個名爆珠喎，究竟係咩？原來係包住紅豆。雙皮奶食落又唔係好重奶味啦，但係都算滑。嚟到套餐最後一樣嘢就係美點雙拼，分別有白糖糕同埋葡撻。呢個酥皮葡撻真係有驚喜啊！酥皮食落好鬆化，甜度適中，我覺得幾好食。最後食埋呢件細個嘅回憶，白糖糕，甜度啱啱好，唔太甜，但係就薄身咗少少啦。以165蚊人民幣食到呢個套餐，我就覺得不過不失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下集繼續食玩 on my ways， 請幫忙讚好同埋分享呢段影片俾朋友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撳個訂閱掣，訂閱我嘅 channel。下集再見。